打包到咗啦，用牛角包嘅方法做嘅，包我看過嘅。呢個街行啊冇人，我仲話啊今日咁安靜幾好行。誇張，咁樣排法。哦。9點鐘都未夠，咁啊已經到啦。咁啊接落嚟咧就睇下呢啲發財巴啊點樣等咯，坐發財巴啦嚇，全部都係人啊，邊都係，因為諗嚟諗去決定咧都係坐發財巴，見到邊部人少就坐邊部，太誇張啦！先頭我仲話人哋係勞工添，勞工應該唔使坐發財巴吧？我唔識㗎嚇。尼斯人或者永利。邊個唔使排隊係邊個啦？上葡京，上葡京都好喎。喂，嗱呢個啊，哦呢條隊人少喎我哋是但揀一條人少嘅隊嚟排嘅啫呢個就澳門機場啦，哇！佢接唔接到咁多客㗎？澳門咧就唔同啦，仲有巴黎人咧，我都想去巴黎人㗎今日有少少凍。翻風啊！喺呢度等車啊，喺度寫住係等25至30分鐘。哦，咁樣嘅喺呢度等，嗰啲係刷緊卡啦已經，有嗰啲優惠券啊入去娛樂場嘅。呢邊咧就排緊隊。即係你上次幾時嚟澳門 BB 嗰陣，同阿婆嚟嘅，佢咧係都話佢阿婆當時係踩單車嚟澳門，踩單車嚟澳門啊！太好笑啦㗎！點踩啊？即係踩單車車住你嚟澳門。係啊！哎呀，佢增城都唔掂啦，何況澳門。咁啊嗰陣大概佢都係3歲左右。3到4歲之間啦，當時咧我哋喺廣州出發嘅，坐旅遊大巴嘅，咁然之後嚟到呢邊咧就過關啊，超多人，咁啊淨係接送嚟到就算㗎啦。當時嗰個旅行團跟團嘅，當時大概係開放咗啲賭牌，即係多咗好多。唔同嘅娛樂場啦咁啊，但係當時我哋其實都係冇入娛樂場嘅，因為都好多年未入過去啦。咁啊，都係嗰句啦，輸少少又好似輸唔起咁幾百蚊，賺大錢又賺唔到嘅，因為你如果係唔係贏1000幾萬快走啊，我冇乜必要入去嘅係嘛？咁所以應該今日都係唔會入去㗎啦跟住我哋嘅計劃係坐到去上葡京行過去，先行一行上葡京先，因為我係想去睇下嘅。行完上葡京之後咧，咁啊行過去坐嗰個軌道交通嗰個天鐵啊。咁啊過去官也街又，呢啲都唔重要，重要咧今日嘅行程全部都係個女安排嘅。呢個我哋去過，呢個好嘅，呢個香港食過唔使喺度食啦，冇必要。呢個唔知等唔等到係嘛？呢個都可以。楊枝甘撈，仲有牛肉面。哦，呢度食得晒。呢個新喎，呢個 Pablo。係嗰種普通嘅蛋係啊。呢個係話咩茶餐廳？茶餐廳，咁我哋繼續行啦，大概10零分鐘應該就到㗎啦。嚟到上葡京啦第一次嚟呢度嘅，都係新起㗎啦哦，有個史努比公仔，邊咧就有棵哇好大嘅呢個桃花嗱，一行入去裏邊就係娛樂場啦，嗰度又有史努比咯。我哋其實係洗手間嘅啫，而家都有行李寄存，不過好似係要付費㗎啦。以前我哋試過唔使付費嘅，咁啊繼續行就好多壁畫啊咁啦，都係去洗手間啫。史努比呢啲公仔，畫係咪要影嘅咧？講當時啲外國人嚟澳門。仲有啲好靚嘅花樽，啲花樽應該係正品嚟嘅喎，唔係復刻嘅喎。呢個係意大利嘅喎，
但個樽係中式嘅喎，啲畫係西式嘅喎，個樽係中式嘅，畫係西式嘅。但係水缸咧攞嚟洗面啊！呢個裏邊係，但係點解佢唔寫咩來歷嘅咧嚇？呢個堪比白天鵝嘅手工精細程度。咁啊，但係白天鵝嗰個大啲，繼續往前行。咁去坐軌道交通啊，因為嗰個叫做，仲有車坐翻去廣州添喎，香港都得。仲有水療。呢邊有娛樂場啊，呢邊就坐巴士嘅。係啊，翻廣州啦，可以車日本車。全部都係。前面呢部都係日本車，其實先頭睇咗一輪㗎啦，好多都係日本車。咁啊有一部蔚來。蔚來好似喺呢度係有裝換電站嘅，即係充電嗰啲。咁啊，但係至於點計數就唔知啦。特斯拉有㗎喺呢度，但係特斯拉喺澳門作用大唔大咧？咁啊，電最多。嗱，日本車，知一部特斯拉喺新加坡係幾錢啊？嗱，喺內地咧就年稅25左右啦嚇。開緊嗰部。我哋開緊嗰部，你就當25啦。你知唔知一部喺新加坡係120萬人民幣？佢賣40，跟住再加80。配件唔同啊？唔係，我唔知有幾唔同啫。即係 Model Y 咯。Model Y， 我而家講緊 Model Y， 佢先加稅，跟住再加個叫做咩證話嚇，行駛證啊。哇！120人民幣，哇！懲罰性㗎啲關稅。係懲罰性嘅，呢度就唔同啦。佢有啲似日本嗰啲啊，好細部啊。係好多 K 卡。我都好中意。好似依一隻咁樣。呢個幾好㗎。呢個鈴木應該係，棒 E-Power 啊。全部都係日本車。好多日本車啊！原來咧，澳門嘅電車係要金色嘅。係咯，啱先睇下有個牌金色。金色嘅，佢哋嘅的士咧都係唔會用純電嘅，用油多嘅。我翻去珠海入油啦，梗係。係啊，但係呢啲過唔過得珠海咧？咁我唔知啊嚇。至於前邊就係美高梅啊。我成日覺得呢個叫做集裝箱。又係美國人嘅娛樂場咯。係啊，有條大路。天鐵喺嗰個站嗰度。天鐵你想轉左轉右都得嘅，總之上邊呢個就係啦。考慮都係東亞運呢個站口 B 口會快啲。咁我哋都係咁噶啦，周圍行下睇下，因為咧有件事情就係我哋冇可能一路食落去嘅，一定係行下食下睇下，行下食下睇下。咁旅遊都係咁嘅啫。係啊，都係咁，而且今日還好，雖然凍咗啲，個天陰，但係仲未落雨，趁未落雨行下先啦，梗係。我呢度都有個站。嗰度咪有個站咯。大熱天時揾你行啊，行去先頭嗰度已經飲咗3支水啊。多嗎？係啊。過嚟呢度咧，個女未坐過嗰個天鐵，咁啊同佢坐下咯。呢個據說咧係世界上花得錢最多嘅一個天鐵嚟㗎嚇，係啊。唔知有冇講錯？有講錯嘅觀眾話我聽，即係佢行得又唔係好快喎，係啊。唔怕，澳門人有錢，唔係3分鐘班，好耐一班嘅，我記得。同埋好似咩唔俾錢嘅，不如排隊啫。你玩我睇，我喺下邊咯。嗰個叫咩？嗰個新濠影匯可以啊！我哋去大三巴走嗰陣先去大三巴，因為佢喺下邊噶嘛，係咪？好靚啊！近關閘噶嘛。係啊，東亞運動會當時就喺度舉辦㗎啦。依家就變成一個大型嘅綜合體育館咯。你就去坐天鐵，我都係叫翻天鐵啦。延伸好似都唔係，好似延伸咗㗎啦，已經係啊，開咗新嘅一條線路㗎啦。去到橫琴㗎，好似咋，我唔肯定。你去買飛係莫要微信支付。嗱，佢哋而家咧已經開多咗一個新嘅線路啊，去到一個橫琴或石排灣啊。係啊，多咗2條新線，石排灣線同埋橫琴線。咁係咪我哋可以橫琴入嚟咧？橫琴高關嗰度關口㗎嘛？呢邊橫琴線正式通車。再考核啊，啱有車，應該上啦。嗰度今日人真不多，上次嚟好似連呢個位都睇唔到風景，坐到滿喎。
嗰啲遊客咧都去晒娛樂場同埋大三巴咯。我哋就一上發財巴就過咗嚟呢邊行咯。有機會去埋呢兩個地方，睇下去唔去到啊！就係巴黎鐵塔同埋新濠影匯嗰個摩天輪。駕駛好似廣州嗰個 APM 線咁咯。係啊，你見和醫院啊嘛？感覺上呢個快過吉隆坡嗰個，因為嗰個係單軌佢唔會咁開得咁急。加之呢個新啲，快啲都正常。係觀光性質就唔係運人居多，似南海嗰個咧城軌係差唔多。南海個城軌啱開嗰幾日，南海諗住日日坐佢翻工，梗係唔會啊！南海人去揸車㗎，係嘛？就算唔揸車都開電雞啦，好似咁就觀光性質居多。係呢啲電梯佢係地下挖唔到嘅。如果要去巴黎人就喺呢度坐車咯，呢度一路去下邊行過去就係。到無線終點站拉德 ，This train's destination。哇！幾靚啊！隔離呢度威尼斯人啊，呢邊舊城區，每次嚟到都必須要嚟嘅呢個官也街。先我哋係有諗過喺澳門住一晚嘅，逼啲咯，係咪先？玩得多啲咁啊！但係哇，嗰個價錢難以想像啊！我哋住過一晚300蚊啊，雖然間房細啲，真㗎，問問地3個人都逼得落嗰種嚇，起碼夠乾淨啊！但係而家係冇啊，冇啊！貴嗰啲又有。係啊，唔係千幾，係3000幾啊！3000我可以去南西大遊一次。日本都去到啦，日本機票一程都係1500蚊嘅啫嘛，來回。玩咗7日都係人均3000。過年係咪好多餐廳冇開，所以冇以前嗰種好多人嗰種感覺咧？遊客未過到嚟啊，係嘛？因為我哋就鮮明咗呢邊啊嘛，佢哋嗰啲人湧晒大三巴。係，又或者係娛樂場都有啲餐廳開嘅喎，湖南菜。唐吉訶德又係好出名嘅西班牙菜，我好想試下喺西班牙菜，不過未開工。11點半有一食完就會飽嘅扒黃燒，288蚊燒乳豬，葡式燒乳豬，未開工。即係嗰啲豬扒包、牛扒，樹木都好多，同埋好多雀鳥。嚟到呢度臨時行人專用區，我哋過關嘅時候睇到嗰個咧，就係寫呢一段啦。甜品啊，榴蓮梳芙梨啊，開工中。行過去就係官也街，佢哋行去邊啊？喂，呢邊啊，呢邊啊，呢邊啊，呢邊。到澳門呢個都係要嚟睇下嘅，嗰個冰室啊，啲屋係咪好似沙面嗰啲咁啊？知唔知啊？嗱，沙面嗰啲咪咁嘅咯，就係個路牌唔同嘅啫嘛，幾乎一模一樣咁滯嘅。英法啊，呢度就蒲。今次嚟呢條街冇乜人喎，嚇，冇人，未夠鐘，係。因為個個一坐發財巴就先去發財先。大三巴。係啦。你入到去先講。入到去先講，啱。打算試下呢間今次，睇下有冇位先。嗱，我見到有張台剩嘅，嚇，有張台剩豬扒包、牛角包、豬扒包，究竟牛角包定豬扒？上邊係包咧？我要呢個。哦。佢又要一個人一個。哦，呢個就要呢兩個得㗎啦。係啊，唔使叫咁多。牛腩粉唔好叫咁多啊，忍住叫啊！1、2、3，揀一個走，踢一個走。
1、2、3、5要是但一個，牛佢呢個要一個包一個粉，好啦。係啊係啊，要牛角啦，要牛角係啊。定係辣魚啊？不過算啦，呢個唔要，一陣間去食。呢個唔要，係梗係去食牛雜啊嘛。呢個一個菠蘿包係嘛？係3個包。咁樣2個包好啦。豬扒包到咗啦，用牛角包嘅方法做嘅，包我烘過嘅。哦，跟住呢個係奶茶我嘅，全部都要凍嘅。碎冰好評啊！呢個就係我豬扒包，咁靚嘅喎。究竟呢度好定係上次嗰度好咧？個豬扒好嫩啊！佢呢個辣魚包，你使唔使試下啲味會唔會好辣咧？至於呢個咧唔會太甜，同埋個豬扒好嫩，同埋厚切嘅。睇件豬扒好簡單，牛角包，俾少少嗰啲咩沙醬，豬扒有骨嘅。佢呢個係辣魚包，好食喎，又烘個底嘅，厚包嘅。我試過豬扒好滿意，簡單，接落嚟試下呢個辣魚。哇！呢個無從入手喎。有少少咖喱味，有啲嗰啲應該洋葱嚟嘅，辣嘅係辣嘅，唔到呢個都可以。以前成日以為呢間唔係好掂，係真係好食。真係唔錯。喺東莞有一間呢個名咧同佢差唔多，不過食嗰啲嘢完全唔同嘅。嗰件豬扒非常之好，我好耐之前好細個嘅時候嚟過一次澳門，咁啊食咗個豬扒包，哇！嗰件豬扒硬到，嗰個包硬到根本都牙嗰陣啲牙仲幾好㗎嚇，都根本咬唔喐。我認為豬扒包係咁嘅，咁難食嘅，咁啊好耐冇食過啦。上一次同老婆嚟試過隔離檔嗰個喺官也街後邊嗰度食過，哇！都咁好食，今次仲好食過上次，夠簡單佢就係。嗰件扒又唔會好。佢有3個選擇啊，牛角包同埋菠蘿油。係菠蘿油。有嗰個硬嗰隻。硬嗰樣發包。牛角包已經係沽清啦，啱先。好食。食完繼續行，我哋去前邊食葡撻同埋大福餅。幾錢啊？150又唔貴喎。嗱，呢啲90幾。呢啲做得好正宗喎。呢個啲飯咧生骨嘅喎。佢出面一嚿咁嘅。嗰個係仲發現有個賣玩具嘅先。呢度人少咗仲好行喎。係啊，好快嘅佢哋開得。堪比香港啊！我哋上次坐過啦。上次嚟嘅時候咧，咁啊走啦，睇小紅書啊，嗰啲人喺度講啊，話係咪澳門嗰啲巴士咧係有迷魂藥嘅咧？咁梗係冇啦，傻咁樣。重點係司機開得好快，啲路咧好窄㗎。同香港啲小巴係車細嘅，呢啲車又大。新福利。度已經有葡撻賣啦！呢個出名啊，旺記做咩啊？哇！喂，點解先由冇人而家突然間全部啲人喺晒度嘅嚇？即係嗰條街冇人嘅喎，你唔知嘅喎。哇！先頭嗰條街行啊冇人，我仲話今日咁安靜幾好行啊咁。轉頭過到嚟呢邊，哇！不得之了榴蓮雪糕。嗰度排住隊啦，已經係咪？之前食嗰啲都滿晒座啊！全部滿晒啊！不如揾得過去排下嗰個老丁牛雜，我去排牛雜先。牛雜好嘛？好啊！要最細份嗰份係啦，係嘛？食咗嗰個蛋撻。又得㗎，食個蛋撻先。咁啊，前少少蛋撻。
哦，食牛雜排隊排到嚟呢度啊！咁我揾兩個人，有一個排牛雜，一個排葡撻啦，係咪？葡撻先咯。係啊，先頭揀大利來啊，好明智嘅決定嚟嘅。點解有位坐低食咗佢先？咁啊，你過嚟呢度睇見，哇點辦咧？係嘛？點解咁多人排隊咧？係真好食嘅。之前有一次嚟嘅時候咧，我哋食完之後咧，有觀眾留廣州食牛言，雜好屎貴嘅。咁就話：，你食廣州咁多靚牛雜，食使乜嚟到咁？錯啦！嗱，我哋都食過好嘅廣州嗰啲啊，由細到大都食過啦。唔講以前，講依家食唔到咁樣嘅味道，咁樣嘅價錢嚇，就係咁啦。以前冇得講嘅，以前咩都好食。係啊，咪點解咁樣排隊排到咁樣嘅？好似係40幾蚊一大兜㗎啦，而且呢度都係啦，排到咁嘅嘢啦。嗱，揾到好嘢食啦，擔住走啦。呢隻貓咧就係大灣區見得遊客最多嘅貓嚟嘅，周圍行行好似係啊，裏邊嘅就係佢屋企嚟嘅啦。上次都見到佢啊，行過又俾人摸下咁，食到佢肥到，我哋食葡撻啦，唔怕人嘅佢，係咪？唔怕人㗎，排隊食葡撻。哇！呢度都係排隊陰公，點排法咧？睇下先啊，安德魯咁啊，或者我哋會再食埋瑪嘉烈嘅，次次都係安德魯，今次都要食啦，排隊再誇張咁樣排法。哦，買咗啦，佢哋兩母女唔知走咗去邊啊嚇，等我周圍睇下先。哇！咁誇張喎，排到嚟呢度喎，哇！真係犀利啊嚇！呢見到佢哋兩個啦，呢條街咧最旺3間，第一個就梗係葡撻呢度啦，就排到入去巷。另外一個咧就外邊嗰個，我哋之前食過嗰個糯米糍。咁啊，仲有咧就係最前邊街嗰個牛雜。咁如果講到第4咧，有貓下邊嗰度咧嗰個奶茶店，我仲有叫瑪嘉烈，好似喺大三巴附近有一間嘅。今次繼續食呢個，嚟親都係要食。不如試下另外嗰間啦。今日咁啱嚟到試完呢個，啊，係要咁熱先好食嘅，嗰種焦糖味啊！唔係佢嗰啲蛋撻入邊加咗奶啊，又加咗奶，有啲奶牛油香。佢係加奶油啊。嚟咧到牛雜嗱，呢個仲誇張啊！佢係要專門請個保安哥哥嚟負責嗰個看住嘅。你喺前邊啦嗱，一路排到嚟呢度，咁咧就而家係55蚊。我影嚟。係啊，外排。係啊，揾個保安哥哥。係啊，啱先玩貓嘅時候呢度仲冇人㗎。不過唔係，佢哋好快做嘢，都係嚟排隊嘅。之後排奶茶嘅咧就嗰邊，個隊尾喺紅色衫呢位靚女呢度。閘咧就呢邊啊，今次就唔食嗰個糯米糍啦嚇，因為其他都有嘅，唔係淨係佢。榴蓮雪糕 D24嚟到呢度買榴蓮雪糕啊嚇！喂，但係睇落好似幾好喎。我就係你同我講榴蓮嗰個，因為榴蓮跟住要幾錢啊？呢個幾錢啊？咩啊？10幾啊？咩話？喺馬來西亞。哇！我哋食嗰個70幾蚊啊70整嘅。佢應該係啊，都幾咩下嘅。應該收得咁嘅錢。如果唔好食又點算？好食，大佬點會唔好食？唔係好食係真好食嘅，真係太俾我試下，睇下同馬來西亞。真好食嘅。不過咧，70蚊港幣。我嗰榴蓮我仲講咁鬼少為度買過嚟。食得出有果肉嘅。其實都可以嘅。可以。但係即係我係啱去完馬來西亞，佢都係 D24嚟嘅，食得出嚟。好明顯。係。佢比馬來西亞嗰隻仲好食啲。係，但馬來西亞嗰啲係幾錢啊？5蚊咯，五零吉啊！食得出裏邊有榴蓮，呢個真。嗱，呢個誤打誤撞咧，個女賣嘅嚇，好食。有榴蓮喺馬來西亞帶過嚟喎，要呢個價錢。好明顯就食到啦，榴蓮。可以啊。似手工雪糕，係
真係幾好，因為你就算喺馬來西亞嗰隻5蚊嗰隻咧，冇咁好食，冇咁好食5蚊嗰隻。呢個貓山王真好，我哋喺吉隆坡翻嚟有發言權嘅，好正。係，即係你呃下我咧，係呃到話喺吉隆坡嘅，絕對冇咩科技感啊冇。就好似將個榴蓮搞爛咗。係搞爛咗，加少量嗰啲奶咁樣啊，雪咗佢咁嘅感覺，而且咧要把握得嗰個火候好好嘅。因為佢其實都好多嚟嘅。係，而且份量都唔少，呢個成嚿都有嘅。3個人食。就算你喺吉隆坡啊食嚿榴蓮啊，你都要10零蚊啦，係嘛？不如反正食一個榴蓮。令吉我講嚇，而家喺度睇緊食乜嘢？厚切紅腸10蚊。嘅牛雜咧，都係要食，冇辦法。今日啲汁好似冇咁濃。係咯，冇咁濃啊！上次濃啲，色水深啲，今日淺啲。係。但係都蚊得腍係嘛？呢度收78蚊。78。嗯。又叫咗一啲魚蛋咯。咁啲人排隊排咁耐，係為了什麼咧？係真係好食㗎。先頭我講過啦。唔知買唔買到咁大份啊？係先唔講價錢，價錢已經係一個好大因素，呢度係旅遊區。第二講味道，細個唔講啊，講而家喺廣州揾唔到。佢係有少少辣嘅，今日攞少少辣。呢度啊，切成啊3嚿㗎啦。係啊。咁啊收你4蚊。咁然之後咧，先頭見色水冇咁深，但係食落都可以，唔係話嗰種快手出貨趁過節賺多啲錢嗰種感覺。應該加一個即食麵好啊！係啊，再加個公仔麵落去，哇，好食到啊！點解啲人係要排隊排到咁咧？個魚蛋都冇乜色水啊！ 10蚊10咯。佢係炆得好腍啊！哇！呢個叫呢嚿好食啊！牛渣瓜應該係嘛？唔係啊，唔知係咩牛唔知啊。反正牛嘅是打個位。要攞多支竹籤先得。牛筋。哇！喺廣州係咪食唔到啊？廣州啊，真係喺廣州先唔講佢味道，嗰個價嗰個份量上面已經輸咗。係啊，一個價錢。份量輸咗咧，而且味道又揾唔到，因為廣州好多咧走鬼檔，係咪？走鬼檔攞唔到多貨出嚟，都冇牛肺。全部咧就有牛肺嘅。係真係好好嘅。呢個又係唔好睇佢咁大抽，其實好腍嘅。試下呢嚿啦，牛肚。澳門牛雜好食啊！冇得傾。真係廣州啊，淨係個份量同價錢啊，輸咗。點解好似冇蘿蔔咁啲嚇？有食晒啫嘛。食晒，好。個牛肚都好。全部好食啊！我係一個唔中意食牛肚嘅。牛腸好食啊！好食啊！呢個汁先係最好，唔係落好多配料，加後期仲要加少少嘢落去。同埋好似係老細幫我哋剪嘅，佢哋做負責收銀嗰個魚蛋都可以啊！佢以前冇呢個兜住。即係冇呢一個部分。係啊，而家有一隻兜住。你有咁大一個飯盒，食牛雜啊嚟澳門啊！係。翻去啊，真係有時啊冇得揀先食嘅。跟全部都係啲骨膠原。係啊。黏嘴嘅。黏嘴啊！個遺憾就係冇揀到有牛舌繼續行啊嚇！我哋想去威尼斯人行下，好唔好啊？咁啊順便坐發財巴過翻另外嗰邊。有飲過嘅，上樓上嘅，今日應該冇位㗎啦。你睇下，好嘅，好味道嘅呢個係，呢個好味道，夠濃啊！飲過啦，呢個幾好。旺記咖啡。前面嗰度，老婆話有間抹茶雪糕係唔錯嘅。嗰份咖喱魚蛋啊，好啊，好吸引。黐飯。呢個係菜脯飯團，又或者係珍珠奶茶飯入面啊，行裏邊都咁多小店喎。
賣飾物嘅，隔離咗澳葡之家。哦，嗰隻兔喺度食葡撻係嘛？嗰個日本嘅嗰個正宗土生葡國菜喎，海鮮大集會，又或者澳葡釀大蝦，哇！老婆帶我哋去食正宗葡國菜啊！啲巷仔咁行嘅喎，嗰啲屋咧好有趣嘅顏色係咪？如果咧我哋上次啊去馬來西亞又去埋馬六甲咧，就會睇到呢啲咁樣差唔多樣嘅屋。前有睇紀錄片，我一直都搞錯，以為馬六甲咧係西班牙嘅殖民地嚟嘅，咁其實唔係嘅嚇，係葡萄牙嘅。咁所以咧後來又再睇翻啲紀錄片咧，有啲遊客去嗰度玩，睇到啊又真係幾似澳門咯。哦，呢度係做咩啊？哦，抹茶，哦係啊，就係呢個啦。抹茶。哇，仲有金箔，唔要金箔。我就要最普通嘅。啊，個女最中意抹茶㗎啦，就係芝士限定。不過我諗今日應該冇芝士限定嘅。咁啊，至於食咩，個女決定咯。年年皆勝意，歲歲都歡。我睇唔到個咩字啊？興啩我估。贈品喎，小雪糕杯，手工雪糕喎。咁啊似手工雪糕啊！得唔得？雪巴我覺得係奶好，即係好夠奶味。你食啊？我睇埋呢個究竟咩字先？歡愉原來係。哇！好食啊真係。係嘛？試下啦。冇任何科技感。毫無科技感啊！原始人咁啊，好似。奶味啊！係啊。因為我睇佢咧，佢係呢一種咧，呢一種質感。哇！呢個勁喎，呢個抹茶快食啦，溶啊唔係。上邊個筷子係咪要攞出嚟啊？又可以喎。仲送個細嘅。係啊。 43。買大送細喎。買大送細啊！點解間嘅？好正。有啲抹茶粉，呢邊係雪糕、朱古力啊？配茶。配茶。唔係，佢嗰啲雪糕好食。係奶味夠，好濃嘅奶味。因為咧，你留意一下麥當勞嘅雪糕同呢啲以前唔同㗎，佢呢啲仲食到有少少好似雪咁嘅，有啲冰，佢有個蛋筒。仲個乜嘢？我唔中意食抹茶嘅，但係睇得出嗰啲色水好深，唔係簡單灑啲粉上去嗰種。哇！你如果中意食抹茶嘅呢啲嘢真係濃到啊！佢好中意食抹茶嘅，我好討厭食抹茶嘅。真係好濃茶味啊！佢食抹茶佢知嘅，佢因為有時會做蛋糕咧，咁日本嗰隻100幾蚊一罌啊！係啊，100幾蚊一罌係全店最平嗰一款啊！就係嗰種味道，佢話。我用嗰個係7蚊嘅一罌。7蚊嘅一罌，唔錯。哦，有2間嘅，係唔同牌子嘅。哦，即係買呢都送呢個雪糕，買好蛋撻得。呢度仲有雙皮奶賣。喺香港嘅喺中山都有分店嘅。賣薑撞奶、雙皮奶。先頭嗰度以外咧，呢度又係一個欣賞小食嘅集中地，大家都為咗啲小食而嚟嘅。仲有地方可以坐添，擺咗幾個油桶喺呢度，咁啊幾好啦，係咪先？呢個人咧，佢今日着件綠色衫咧，可能就係為咗食抹茶雪糕，好食，佢話好滿意。嗰個榴蓮雪糕好啲定呢個好啲啊？呢個好啲，呢個抵啲，呢個大杯啲。抵唔抵嘅事，因為其實我對榴蓮都佢中意抹茶多啲。呢間都唔差嘅喎，睇嚟都唔差。呢度嘅價格係應該都係差唔多嘅啦。買完個抹茶雪糕，再打架卡，跟住仲有金箔嗰個，哇！人都靚啲啊！仲貴過哈根達斯啊！靚女話澳門扭蛋本烘焙啊，日中烘焙啊！呢度又有個食嘅喎，先我睇錯字，係木中烘焙先啱啊！揀
搞到我點知咩意思啊？嗰度仲誇張，排隊排咩啊？你睇下，食就食唔到噶啦，睇下都好。小飛象哦，我知咩啦，好出名嘅又係小飛象，排隊咁樣食嘅又係。而家呢個時間12點，我哋又繼續行下聽人哋排隊為乜嘢。如果啱咧，我哋食咯，係食梳乎厘嘅。呢個爭少少推廣就可能得嘅。呢個係48蚊龍牛魚。呢個係咪嗰個？似香港嗰個少少東京大熱，哇！咩啊？好名啊！呢個係華人冰室，又係咁樣排隊。有一個叫華人菠蘿包唔知啊，點解叫華人冰室？應該係啦。包包38隻。哦，已經喺人哋呢啲屋企樓下擺檔啊，坐喺度食嘅。好似咩啊？一路玩呢啲小朋友呢啲遊戲，一路食咯。嗱，幾多位坐，幾多凳坐？呢一點係點解咁中意澳門就係咁解啦。我都唔怕講埋啦，係咪嗱？人哋係特登係整啲凳出嚟坐嘅。就正如好似咧，我哋去到呢個亞洲可以講係中心嘅吉隆坡雙子塔下邊，一樣都係咁坐嘅。坐喺樹底食特別好味，我哋都好中意咁做，經常都咁做。咁嚟到購物區對面就係賣波鞋㗎啦。但係官也街嘅街尾咯，係啊。咁啊，嗰度就又有葡國餐啦，呢度啊咀香園啦。咁啊行完㗎啦，條官也街真係值得一嚟再嚟。個煙花匯演不過已經結束咗啦嚇。已經結束咗啦，我哋稍作休息，然之後咧就會過去威尼斯人。我嘅計劃係咁嘅，過去威尼斯人之後咧就簡單行一行，就坐翻發財巴過去大三巴嗰邊咁咯。我哋先後嚟都未有咁多人，而家好似入咗去咁啊！啲遊客一車嗰啲遊客過緊嚟，點解？因為而家12點，啲人嚟食嘢啊！大三巴嗰度啊玩完。玩夠啦，行夠啦。嗰個啲大巴全部啊，一步一步。仲有啊，世紀咖啡，上次飲過，正，成晚瞓唔着嗰種。哦，呢度係以前炮仗廠啦。話說咧，大灣區啊，幾個大城市，香港以前就賣香。澳門以前就賣炮仗咁啊，廣州咧就呢度就係炮仗廠嘅舊址啦，龍炮竹廠舊址。呢度有棵大榕樹，將舊嗰啲全部保留翻。呢啲廠房就以前就係咁啊，仲有得行嘅喎，唔係爛工地嚟嘅喎。呢度係圍住咗，佢老婆喺度欣賞緊呢棵榕樹啲氣根，仲有明信片蓋章添。芳村信義路啊，係咪叫信義路啊？嗰度啊，有好多呢啲。澳門啊賣炮仗，香港啊賣香。咁以前廣州賣咩？嗰個年代。省城嚟㗎。省城。你唔好以為。係啊。2000年前已經係省城啦，講真。係啊。省城咗好多年㗎啦咩？廣州係全國第一個通有自來水嘅城市。呢件事係邊個做嘅咧？係邊個咧？蘇軾。佢俾扁咗之後，佢又做咗一件事，就係將廣州變成咗第一個有自來水嘅城市。自來水。咁大隻。嗰條渠應該係未修復好嘅。都係翻新，仲應該都係舊嗰啲炮仗廠吧，屋瓦片屋。係啊。係。有寫嘅藥引，哦，即係佢係嗰啲炮仗啊，咁你中間擺啲藥噶嘛，要包起佢咧，就係包嗰個工序咧。前呢個地方咁啊，塞條藥引落去，一點會爆，咁啊嗰個程序咯。呢個係咁嘅，嗱佢有寫嘅，係條船啊。將船艇駛入廠內嘅爆竹廠啊！所以點解有條咁嘅河涌？究竟係玩咩嘢咧？嚇！水運好緊要㗎。水運
呢度出海易啊嘛，好似香港咁。撐艇出海啊！個撐艇應該唔得嘅，或者去到啲碼頭再運出去咯。哦，夠啊，冧啊，嗰笪地。要整過。要啦，嗰棵樹都係打風啊，始終香港澳門會啊，對面仲有個日式拉麵店添，咁舊嘅添，半開放。你同嗰啲賭場真係鮮唔係娛樂場嗰啲對比起身，嗰啲呢度係咁舊嘅，跟住嗰度係咁新嘅。嗰度寫住係養豬啊，怪唔知得啦。係咪豬欄啊？呢個種菜養豬。我話俾你知道係澳門嚟啊，真係啊！就影一張呢啲相嘅，係啊，簡直諗唔到。河源都冇咁舊啦。河源都拆鬼晒，軍埠咧仲靚。唔知啊，河源仲靚過珠海啊！真係啊！原來呢個叫爆竹龍蝦國王澳門限定，仲有日式拉麵啊！日式拉麵我哋唔食啦。哇，仲有茶檔。哦，賣 cupcake，應該係 cupcake 嚟。哦，sorry，唔係 cupcake。哇！成個大灣區除咗廣州、西關見到咁爛屋，呢度見得多啦，同西關一樣。係啊，呢啲咪歷史咯。啊，唔係江門都有嚇，早幾日去過江門都有。千祈唔可以拆，一定唔可以拆，一定係要保育先至啱嘅。至於呢度咧就係市集，12點鐘開始嘅市集。啊，飾品多，食物應該唔俾佢賣啦，應該係嚇。有紅白藍。仲有賣物嘅，而且呢度爬山嘅，哇！呢座山嚟喎，咦？似江門嗰個33墟街一模一樣，知唔知啊？好斜啊，斜過33墟街好多。全世界都一樣。啊，唔係啊。有隻貓啊！係喎，呢度有隻貓啦。有隻貓，呢度有一隻。嗯，上邊又有一隻。有隻鴨啊！廣州都係啦。個多方考慮都係決定唔上去啊，太斜啦，驚上到去之後又變翻肚餓。哎呀！一條蛇嚟㗎，個裝飾蛇年啊，今年。我哋尋日喺個商場見到嗰個。啊！幾多樹木？上啊，行啊！係咧，呢個阿姐睇住同你影張嗰啲。我揸堅，讓波仔咧，我哋。喂！好似真係，就係如果拎走個盤吉嘅話，有少少歐洲嘅感覺啊！間屋咁啊，好似古堡咁咯。終於上到嚟啦！哦，呢度有個教堂。呢個方向可以行過去威尼斯人。坐上去睇下咯。哇，咁樣嘅喂，坐上去嘅喎，爬山啊嗰度。我老婆話過嗰度睇下喎，去啦嚇，唔知嚟咗個咩地方。前邊有一個好大嘅湖，呢個叫做龍環蒲韻濕地。啊，諗唔到澳門都有啲咁嘅地方啊，濕地，哇嗰種感覺啊！係啊，好舒服啊！對面就娛樂場啦，係啊，威尼斯人。唔起賭場啊，浪費啊！對面全部都係賭場，呢度就有濕地公園。啊，坐喺度望住個濕地幾好，同埋前邊咧都仲有個公園好靚嘅，同埋有好多凳坐咯。經過多方考慮啊，我哋都係決定唔上去啦。其實就係想知道嗰度係咩？呢度有寫嘅。大潭山瞭望台，即係上到去可以望晒成個澳門咁咯，應該係我估。可以行山。啊！你放冇人機上去咪得？唔得。點解唔得嘅？唔俾。行下下邊個公園算啦，好唔好？下邊個公園。只要你肯行咧，你就會發掘到好多
好多值得行嘅景點㗎，同埋與眾不同嘅景點。呢個係菊花展啊！呢度就係一個菊花展，都有人嚟睇㗎喎，而且大多數都係真啲花，影張靚相。你哋嗰個配搭得好好喎。虞美人啊，嗰度有寫㗎嚇，咁大隻字寫住嘅桃樹係嘛？有桃膠喺上面刮咗落嚟，咁梗係唔好咁做啦。好靚喎，真係。雖然佢唔算話好巨大，佢唔係嗰個文化公園嗰種造型嗰只啊，但係好別緻啊，有乜嘢？佢係嗰種色彩嘅配搭，色彩嘅配搭啊，搭得幾好睇。實在難得喺澳門能夠有一個咁樣嘅，搞個造型犀利啊！係。屈成一條蛇文化公園喺度玩造型，呢度有顏色嘅配搭。都係。越秀公園就燈飾，花燈。係花燈，都有人嚟影相打卡，尤其咧喺上邊飲飽食醉，即係好似我哋咁咧，先頭坐喺嗰度，哇舒服到不得之了。咁而家咧又可以繼續後邊嘅行程啦，嚟睇下有冇路行過去。威尼斯人嗰邊應該有嘅，因為嗰個方向嘅嘛。咁其實我哋去嗰度咧，就唔係為咗玩兩手啊嗰啲嘢嘅，去坐發財巴翻過去大三巴咁嗰邊嘅啫嚇。玩兩手要有節制啊！玩兩手好難啊，得到個1000幾百。要有節制先得嘅，唔好沉迷。我識路啦，今次。上次我唔識，今次咧識啦，嗰度。上次我哋兜人行通道，手扶梯就唔係爬上去。啊！咁呢樣我哋好中意嘅就係好多洗手間啦，同埋好多凳坐。呢度仲有存行李嘅添，呢度啊。